另外喺一啲票站附近呢，亦都有市民攞住一份份嘅文件喺度做記錄，但係當記者上前求證嘅時候，佢哋就即時離開。我哋安排啲員工去投票啫。安排員工去投票。係補償定係咩㗎？好多方面都有嘅。但係集體即係有埋車送埋過嚟投票。係啦。喺邊個票站啊？好多都有嘅。我見你哋都有啲紙係寫低喎，係咪？即係投票啲同事會簽個名㗎嘛？唔係，冇。而家係 mark 緊啲乜嘢㗎？你係代表邊間公司㗎？或者手上嗰本係咩嚟㗎，小姐？卷調查㗎。嚇，想問下係咪做問卷調查㗎？呢個係咩機構㗎？